Hello，大家好，主持營養師阿 Wing，我係主持營養師 Christy。好，喂，今日講下啲新嘅研究嚇，喂，講下其實你食蔬果嚇都可以減壓。我哋最尾都會講下有邊3種嘅蔬果係好唔錯咧，我嚟減壓，因為都壓力好大喎。見到呢排啲唔同嘅地方都好多係咯，唔開心嘅事發生嚇，見到啲人係咯。自殺啊等等 anyway， 咁我哋睇下如果食嘢嗰度有冇咩幫手減壓咧？我呢個幾好啊！我哋成日都話食多啲蔬菜水果真係唔會錯嘅，係咪？咁你又再證明呢個係啱。咁有最新嘅喺澳洲大學有啲研究喎，講緊呢個食多啲蔬菜水果減壓啦。咁有8000幾人做咗即係個 range 好闊啦，平均年齡都40幾歲，即係其實好闊㗎啦，20幾歲做到90幾歲，成個 spectrum 都做晒所有人。咁啊，睇下即係食水果啦、生果、蔬菜等等，同啲壓力。咁我哋喺呢度講咗咧，每日食最少幾多咧 Christy？ 係啦，個數據最後 end up 出嚟咧，就係如果每日食少過470，應該 食多過470克嘅蔬果嘅參加者，同每日平均食少過230克嘅參加者，即係都差一半啦。其實佢哋個壓力水平咧係下降咗10%。咁當然呢度係講緊多個組，佢哋自己覺得比起即係少咗10%啦。咁咧個發現咧就好得意喎，喺中年嘅男士嗰度咧就更加之明顯，因為呢個 study 有8000幾人咧，其實係25歲做到90幾歲，就發現中年嗰班男士咧，其實嗰個反應嘅效果係好一啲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世衛不嬲都建議，可能我哋每日最少食400克嘅蔬果啦。咁今次個 study 就係個數字係得出嚟係470咁樣。咁即係幾多？呢度講緊係蔬菜同水果，係啦。咁阿 Wing，其實如果470嘅蔬菜水果相等於啲乜東東咧？係啦，咁呢個最重要啦。470對大家冇意思嘅。咁我呢度轉翻去嘢食咧，其實就係一日食2份嘅水果啦。咁點為之一份咧？我哋有冇拳頭咁大中型 size 嘅蘋果啊，或者橙啊，咁就為之一份。咁好簡單舉個例，我食一個蘋果一個橙中型 size，咁呢度加埋就2份噶咯，係嘛個水果。咁蔬菜咧，蔬菜又食幾多啊？蔬菜咧就我哋平時成日講2，跟住就係加3，咁次度得多少少，就大概係2碗熟嘅蔬菜，即係平時我哋飯碗啦。咁平時我哋都知道啦，半碗熟蔬菜要1份，咁就其實差唔多係3至4份咁嘅概念。咁其實同我哋成日同大家講2+3嗰個係差唔多嘅，不過呢度個蔬菜就要多啲咁多，係啦，去到4份。咁其實以前都有啲研究講過其實攝取即係蔬果啊，咁同我哋成年人嘅壓力嘅關係啦。咁但係今次咧就有埋個年齡層喺度，即係反映原來中年咁當然啦，唔係話年輕嘅人冇壓力啦，咁可能去到咁上下，大家唔同嘅年齡層都有唔同嘅壓力。咁今次就反映原來中年男士係會好一啲咁樣嘅。咁但係你話實際個 mechanism， 即係點解食蔬菜水果可以即係令到我哋減壓一啲咧？咁個 study 入面咧就未有好詳細研究，因為佢哋都講咗唔係太清楚個原理。咁但係佢哋可能覺得就會係蔬菜水果入面多一啲嘅維他命啦、礦物質啦、唔同嘅分類啦、類胡蘿蔔素啦。咁其實呢啲係不嬲，我哋都好多研究去證實到係減少啲炎症嘅幫手嚟㗎啦。咁其實可能從而都可以令到我哋個精神個 mental health 有所改善啦。咁呢啲 background 嘅東西，大家其實唔係興趣知，最緊要係食啲乜可以減到壓咧。好啊，嗱，頭先我開場講咗3樣嘢，我哋會講噶嘛，係嘛？咁第一樣就係啲咩啊？綠葉蔬菜。綠葉嘅蔬菜啊，咁綠葉蔬菜就好闊噶喎，你可以係菜心，可以芥蘭啊、白菜仔，咁呢都係綠葉嘅蔬菜啦。咁佢裏邊有啲嘅乜嘢咧？有葉酸啦，葉酸對女士或者準備懷孕嘅人士咧都係好好嘅。咁其實可以幫我哋分泌多啲多巴胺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多巴胺其實就係令到我哋大腦有一個鎮定嘅物質嚟嘅。咁都有即係啲研究做過有2000零人咧，如果即係個研究啦，2000零人進食一啲高劑量嘅葉酸咧，咁其實佢哋患抑鬱症嘅風險咧係會大大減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可以透過食物度攝取，就唔一定要食 supplement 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藍莓，我成日都講藍莓啊，藍莓即係食得多，即係都應該唔錯啊，對於我哋身體。
咁藍莓有啲咩好嘢喺裏邊咧？係藍莓咧，其實就會有一款嘅白血球免疫細胞喺度啦，咁係特別可以幫我哋個白血球增強個免疫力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幫我哋減輕一啲譬如精神上面嘅壓力嘅，係啦。咁第三樣咧就會係牛油果，咁牛油果大家知道佢有好好嘅脂肪酸啦，咁亦都有植物性嘅 Omega-3，即係 Omega-3，咁 Omega-3不嬲都係對心臟同埋腦部係好嘅，咁亦都可以改善到我哋情緒啦，減低啲焦慮嘅感覺啦，咁幫助我哋注意翻個集中力啦，咁所以其實呢三款都係唔錯嘅蔬果啦。好啦，嗱，再好快提一次嚇，重點就係呢句嘅啫，係啦，綠葉菜，跟住就係藍莓，跟住就係牛油果，成段片就係呢三樣嘢，記住佢食多啲，好嘛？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